相信咧有好多人咧同我一樣啦，生完 BB 嘅媽媽都會好有體會。自從有咗小朋友之後咧，生活真係完全變晒樣啦。夜晚瞓覺咧都要一晚醒好幾次啦，咁又要起身餵奶，又要安撫下 BB，啲皮膚咧開始捱一捱到好殘啦。想出去下美容院做下 facial 咧，都真係根本冇時間啦。咁而家咧係又冇時間啦，又唔想俾人 sell package 啦。好在咧最近俾我發現咗一樣救星啊！咁佢咧真係可以快狠準咁拯救翻我捱夜捱到好殘嘅樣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特別咧想拍條片介紹翻我手上邊嘅呢一部Yaman嘅熬夜閃修儀啦。一開始咧其實我係睇到佢嘅廣告先嘅，咁佢一開始好多廣告啦，佢個 gimmick 咧就係好快速可以幫你去水腫。咁我咧呢一個咧真係深深咁吸引住我，因為我呢啲成日捱夜捱到好殘嘅阿媽咧，朝頭早真係好容易水腫。咁我自己咧都有用其他嘅美容儀啦，咁呢一部咧係我之前一直用緊嘅，咁但係因為湊 BB 湊到好攰咧，我係真係冇心機咁慢慢啲咁樣。咁而你睇下呢一部嘅熬夜閃修儀咧，佢係可以好大面積咁一下就幫你做到一個去水腫嘅功效。我已經用咗1個月㗎啦。So far 感覺咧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覺得下顎線呢啲地方咧，梗係有幫我收緊到啦，同埋做翻個提升咁樣嘅。除咗中意佢咧，好短時間就可以完成成塊面嘅護理啦，咁佢仲可以咧幫手導入精華啦，刺激呢個膠原再生啦，咁仲有咧呢個美白提亮嘅效果。即刻同大家睇下呢一部機啦，嘅外形咧就細細部啦，你就咁一隻手咧就已經好容易揸住，隨機附送咧佢有個座嘅。咁你咁樣擺喺你個化妝台度咧，其實都幾精緻幾靚。咁你隨便擺喺你個化妝台或者洗手盆隔離咧，你都唔會覺得好牙渣渣咁樣嘅。咁同埋佢個造型咧就好似一塊超大嘅刮痧板啦。咁大家睇下，我擺喺塊面對比一下咧，佢嘅覆蓋面積咧真係好大。亦都係因為咁咧，所以每次你使用，如果你快速用佢嘅 Daily Mode 咧，只係需要3分鐘，你就可以做晒成塊面嘅護理㗎啦。咁對於我哋呢一啲咧時間碎片化嘅媽媽嚟講咧，真係太友好啦。講到Yaman呢個牌子咧，咁其實如果你有關注美容儀嘅朋友咧，都應該唔陌生嘅。咁Yaman呢個品牌咧已經係連續5年穩咗呢一個日本面部美容儀市場佔有率嘅 No.1 嚟。咁佢做美容儀咧已經超過咗47年啦。咁佢嘅技術專業程度咧，同埋佢嘅 quality 咧係絕對可以值得信賴。因為其實我以前都有用Yaman嘅機㗎。咁再同大家講下咧佢嘅功能設定啦。我啱先講到佢嘅使用方法其實係好簡單，佢就有3個模式啦，2個護理嘅部位啦，分別係眼部同埋面部啦。咁佢仲有3個 level 可以自己調節。如果你 tolerance 或者你啱啱開始用嘅時候咧，你揀level 1去用咧，咁你慢慢 build up 你個 tolerance 咧，你就可以揀到去 level 3去做啦。咁你就算係新手啊，或者係敏感肌啊，都完全唔會話覺得好刺激咁樣咯。咁重點嚟啦，長按呢一個開關掣啦。佢第一個模式咧就係呢個 Daily Mode 啦。第二個模式咧就係 Aging Mode 啦。Daily Mode 同 Aging Mode 咧，咁佢都係有3個核心嘅美容技術嘅，亦都係呢一部機點解叫做閃修儀嘅秘密啦。呢3種技術咧同時配合啦，就可以好短時間內修護你肌膚嘅效果啦。咁佢第一種技術咧就係呢一個16頻變頻電流啦。呢一個技術咧就好似俾你個面部同時做16種唔同嘅運動，可以深入到你唔同層次嘅肌肉啦，咁快速提拉緊緻，做到呢一個消除水腫嘅效果啦。同埋佢同舊款美容儀唔同嘅係咧，佢唔會產生呢一個耐受性啊。咁即係話咧，你用得越耐，你嘅效果係越明顯。全靠呢一個技術啦，面部嘅肌肉咧就會跟住佢個電流頻率去鍛鍊啊。咁慢慢咧就會變得緊緻啦，同埋啲細紋都會減淡咗嘅。咁早上咧，如果你都係好似我咁容易水腫嘅人咧，你就用佢幾分鐘已經可以即刻出到街，即刻上妝好貼㗎啦。第二種技術咧就係佢哋28倍熱感嘅超導技術，係透過呢個電啦同埋熱力咧兩者結合去幫你打開呢個皮膚嘅毛孔。唔知平時咧你哋會唔會有啲感覺，你搽完精華或者係敷完面膜都係覺得唔太吸收，第二日塊面咧都仲係好乾燥啦。咁呢一部機咧就絕對幫到你啦。咁佢呢一
部機咧就可以幫助你快速咁將啲精華或者係乳液啊滲透喺皮膚嘅底層度嘅，令到你吸收嗰個效果咧會更加明顯啦。用完之後咧，你個皮膚會更加保濕嘅，後續嗰個護膚效果咧都會翻倍，因為佢已經幫你做咗一個導入嘅動作先啦。第三種咧，你啱先都見到我啦，開咗部機啦，佢就即刻會有啲呢啲美容光出現嘅，咁佢咧就係有3種唔同顏色嘅 LED 微激光啦。咁呢個3種嘅光效咧，都係針對唔同肌膚嘅需求啦。佢已經係幫你 set 好咗噶啦。譬如 Daily Mode 咧，佢係用綠光嘅，咁綠光咧就係負責幫你提亮膚色啦、細緻毛孔啦，同埋擊退呢個捱翻嚟嘅暗沉。另外咧 Aging Mode 嗰個咧就係紅光啦，紅光咧就係主打抗老，幫助你刺激呢一個膠原蛋白再生嘅，咁令到你皮膚咧睇落會飽滿啲啦，同埋細緻啲嘅。咁第三個咧就係藍光啦，藍光咧就係 Acne Mode 嗰個暗瘡模式啦。咁佢咧就係可以幫你做到呢個控油舒緩、平衡水油分泌嘅。生痘痘嘅時候咧，用嚟照一照咧，你啲暗瘡咧會快啲淨。平時我用呢一部機咧，我係分日頭同夜晚用嘅。日頭咧，我多數都係會用 Daily Mode 去做翻一個快速消水腫嘅動作啦。夜晚咧，我有多啲時間咧，其實都係5分鐘嘅時間啫。咁我就會用翻呢一個 Aging Mode 去做翻一個抗衰老嘅動作，希望快啲幫我生翻多啲膠原 BB 出嚟啊！咁我最近咧就真係非常之中意用呢一部機，因為佢咧簡單，我喺屋企咧用3至5分鐘咧已經可以完成成塊面嘅基本護理啦。有個特點咧，亦都係我好中意嘅，就係佢唔需要用一啲特定嘅精華或者係 gel 啦，即係唔使去買佢哋一定指定嗰隻 gel 或者係精華。咁我用翻自己嘅護膚品，我最近咧都係用翻啲抗衰老為主嘅成分啦，咁有 retinol 喺入邊嘅，再加埋呢一部機咧，咁就完成到我成個抗衰嘅需求啦。我覺得如果大家係啱啱開始接觸美容儀嘅話咧，都可以係考慮入手呢部機嘅。因為咧佢係唔需要任何手法，非常之簡單。其實只要你肯用美容儀咧，就已經贏咗噶啦。因為俗語都話世上係冇醜女人，只係有懶女人。你肯用嘅時候咧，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啦。咁雖然話咧佢係冇指定嘅手法啦，咁但係如果你想我想再仔細啲去用呢一部機，咁我都有啲核心嘅位置咧，想推介大家去用呢一部機去按嘅。咁如果你哋有呢一部機嘅話咧，而家都可以拎出嚟同我一齊碌嘅。我哋首先咧，我哋要了解咗電流作用嘅層次啦。咁就係我哋嘅肌肉層啦，同埋筋膜層，着重翻一啲面部嘅核心部位啦。咁就係嗰幾個位置好簡單咧，你就會有突飛猛進嘅效果。咁第一個位置咧就係雙下巴嘅呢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隨住你年紀嘅增長咧，係好容易慢慢鬆咗啊，形成一個雙下巴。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你就好似我咁上下去碌部機，咁去收緊咧下巴呢一忽嘅肌肉嘅。第二個重點嘅位置咧，就係嘴邊肉啦。咁你其實口周呢一部分嘅皮膚，如果係鬆咗嘅話咧，係非常之顯露嘅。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咁樣停留耐啲，去訓練翻佢呢一部分嘅肌肉層，等佢可以戚翻起身。咁大概呢一個位置咧，我就會停留10秒左右嘅。咀嚼肌嘅位置咧，我就建議大家唔好停留太耐啦，因為咧你唔會想你個咀嚼肌特別發達噶嘛。咁你個咀嚼肌特別發達咧，你就會變方形面啦。咁呢一個咧就輕輕賴過就 OK 啦。咁去到面嘅位置啦，咁我哋咧就可以訓練翻耳仔前面呢一個韌帶嘅。咁因為咧呢個部位咧，如果你嘅肌肉有力啦、夠緊緻嘅話咧，係可以令到你成塊面咧提拉上去，做到一個皮貼骨嘅效果。如果你真係唔難可以長期去用到呢部機嘅話咧，咁你呢一度咧就會令到你皮肉貼合翻。啲人唔係成日講話啲咩皮肉分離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面部嘅肌肉開始萎縮啦。咁所以咧訓練翻面部嘅肌肉咧就真係好重要，去令到你塊面咧有足夠嘅支撐，可以撐翻起啲皮膚嘅。咁你一路碌嘅同時咧，你會一路有啲暖暖地嘅溫感技術喺度，咁係好 relax 同埋好舒服嘅。最後咧一個重點嘅位置咧就係我哋條眉啦。
咁呢度好簡單啦，都係停留每邊10秒啦。佢塊導板咧就喺度嘅，咁樣貼住跌，大概每邊10秒咧可以幫助你條眉戚翻起身，令到你隻眼睛咧會更加精神、更加放大。咁你唔好睇呢部機咧，就係得一個護理頭啦，咁大面積啦，咁佢都有專門設計俾眼部嘅模式嘅。因為咧大家都知道眼嘅周圍嘅皮膚係好薄啦，比較敏感啦。咁如果用常規嘅電流咧，就會覺得好刺激嘅。咁所以咧Yaman 閃修儀呢一部機咧，佢就有專門設計俾眼部啱用嘅淺層電流啦，咁配合翻嚟嘅 eye cream 咧，就可以做到淡化眼紋嘅效果啦。咁呢一部機咧，我已經係連續用咗1個月㗎啦。咁最明顯嗰個變化咧，就係每一日朝頭早用完咧，塊面咧都係即刻刷化。你用完咧，你個面色咧一定會係冇咁暗沉啦。護膚品咧係吸收得快好多㗎，之後嘅化妝都會貼服啲。第一次用嘅時候咧，我已經覺得好正啦。咁我已經移情別戀咗呢一部機啦，所以而家我老公咧都係同我爭去用呢一部機啦。咁我覺得呢一部機其實都係適合大部分人啦。咁特別針對咧就係啲成日捱夜啊、面色比較差啊、膚色不均嘅女仔嘅，亦都適合翻啲咧想緊緻啊、提拉，可以幫你訓練翻肌肉嘅嗰個緊緻度嘅。如果大家咧最近揾緊啲好用嘅美容儀咧，可以不妨試下呢一款咧Yaman嘅閃修儀啦。記住啊，大家咧千祈唔好懶啊，要繼續努力啲 keep 靚自己。希望大家咧繼續留意我呢個 channel 啦，大家一齊扮靚靚。咁下條片再見啦，拜拜。